大家好啊，我係 Fanny。嗱，今日 Fanny 帶大家嚟睇一套咧，就係建華龍湖香山頌，係中山首個第4代嘅住宅。嗱，呢邊咧建築面積咧係48畝，拍地時間係2024年10月24號拍地嘅。咁呢度咧總共有幾多棟樓咧？係12棟樓。咁方嘅積數咧係咩咧？就係117方。然之後咧有一個139方同埋169方，總嘅面積就係咁樣去配套嘅。佢嘅得房率咧套內130%，加埋送嘅入戶花園呢個積咧，總共得房率係140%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個位於坐落於我哋嘅中山石岐經濟總部。嗱，呢個咧係我哋嘅入戶大堂。咁平時咧翻嚟咧，點解叫首個第4代住宅咧？佢屬於係酒店式嘅一個樓盤，即係非常之高端大氣嘅。嗱，呢度咧酒店式嘅一個樓盤咧，佢配套非常之完善嘅，有我哋下沉式嘅會所，同埋咧佢嘅恆溫泳池，仲有健身同埋佢嘅瑜伽室，所有嘅配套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依家入去睇下佢嘅會所同埋樣板間。嗱，依家咧就嚟睇翻依家我哋嘅會所。會所入嚟呢度咧就係成個水景啦。咁呢個水景咧即係小橋流水啊，有個艇仔翻嚟屋企，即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係咪？嗱，呢邊咧可以入嚟會所之後，呢個水景咧可以通向我哋嘅泳池，同埋咧呢邊嘅健身。嗱，成個健身會所咧，嗱呢度有好多唔同嘅一個需求，比如跑步機啦，係咪？舉啞鈴啦，踩單車啦，咁都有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個瑜伽室，可以睇翻出嚟呢個水景園林嘅地方。嗱，呢邊咧係一個10米嘅水簾。嗱，平時咧呢度就係咁樣嘅分配，後邊咧就係我哋嘅恆溫泳池。所以咧我哋即係依家買房嘅一個附加值就非常之多啦，車庫啊呢啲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。嗱，入嚟呢度咧，我哋嘅一個健身嘅地方咧，首先我哋睇下泳池。嗱，呢個恆溫泳池咧配套咧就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男女嘅更衣室。嗱，我哋更衣室咧入邊有咩咧？入嚟睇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沖涼嘅地方。呢邊嘅 lock 架咧就俾我哋擺私人嘅物品。嗱，吹風機都準備好㗎，嚇，非常之專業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，亦都分配好嘅。嗱，睇翻恆溫泳池呢度夠晒大，亦都個空間非常之充足。你游嘅時候咧，游水亦都可以睇翻我哋嘅水景啦，我哋園林景色啦。嗱，游到攰嘅時候可以上嚟呢度歇一歇，休息一陣間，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過嚟呢一邊咧就係一個我哋健身嘅地方。嗱，平時咧我哋自己翻到嚟啦，咁隨時隨地都可以落嚟啦。嗱，呢邊舉啞鈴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度跑步機啦，自己伸下腰啦，踩下單車啦。嗱，呢啲器材全部都準備好俾我哋每一位尊貴嘅業主。咁如果我平時咧又想飲下啡，咁呢度係可以俾你沖啡嘅地方。嗱，呢邊咧就係瑜伽室。嗱，我哋喺做瑜伽嘅時候咧，視覺感受非常之好嘅，係咪？可以睇翻園林，我哋嘅水景，咁樣做瑜伽係咪事半功倍，更加之即係更加之感覺非常之好啦。嗱，呢啲地方全部都可以俾你去使用嘅，所以喺龍湖香山頌，我哋嘅一個4代住宅嘅配套係非常之好嘅。所以如果翻嚟中山要買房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覺得喺呢個石岐嘅經濟總部中心咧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 very good，地段又好啦。嗱，依家龍湖建華都係上市公司，做盤咧即係非常之有經驗，而且非常之有實力嘅。你諗下，我哋年初8先開始打第一個樁，5月1號開始賣，依家已經賣咗
468褲，依家已經賣咗360幾褲啦，剩翻100套唔到。嗱，呢個車庫係咪即係咩叫豪宅中嘅豪宅？依家上嚟咧就係呢個係139方嘅，咁呢個係單梯獨戶使用嘅。lift 上嚟呢一度咧，呢一個13個方係完全送俾你嘅。嗱，你可以自由咁樣去使用。咁呢邊咧係過隔離一個通道嚟嘅。咁呢平時咧大家都係各自使用嘅。入嚟呢一度咧，我哋個子母門。嗱，呢邊咧嘅子母門咧，佢就係分開200分貝。嗱，呢個門咧真係非常之實淨厚實度嘅。嗱，呢度密碼鎖入嚟呢個玄關位咧，咁啊已經做好啦。你入嚟咧，你自己中意擺咩圖案，你自己嚟定。嗱，一上嚟咧，嗱呢邊咧就係139方，佢嘅套內嘅得房率幾多？180方。180個方，咁加埋門口13個方咧，總共就193方，所以佢得房率140就係咁樣去計算出嚟嘅。嗱，入嚟呢個係飯廳，10人台絕對冇問題嘅。嗱，呢個廚房咧，佢已經做好4碟式嘅門俾你。平時咧做開放式嘅話咧，咁就比較係舒服嘅，因為你感覺個廳非常之大。講真句，我哋香港嘅朋友如果翻嚟呢度嘅話，平時如果煮大餐就應該出去食啦，係咪？咁咧，但係廚房一定要有嘅，所以呢個廚房咧，佢都係做到啱啱好夠你用。嗱，呢個中度咧，因為非交付標準嚇，呢個中度係冇嘅。但係而家樣板間佢做咗個中度，方便我哋平時啊喺度切水果啊做咁，或者沖啡都係 OK 嘅。嗱，呢個廚房咧呢邊咧，佢係有窗嘅，呢個亦都係有窗，佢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咧，比較通風。亦都採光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廚房嘅3件套咧已經幫你準備好噶啦，抽油煙機、燃氣爐同埋洗碗機，呢個都係方太嘅標準嚟嘅。嗱，呢度咧係做一個雪櫃，咁樣咧基本上我哋都夠用噶啦。嗱，呢個抽風啦，呢個抽風咧佢已經做到全部配套俾你噶啦。嗱，屋入邊咧佢嘅風管機全部都已經係有噶啦，咁相對嚟講，香港朋友翻嚟咧，裝修呢度咧已經幫你已經搞得七七八八，你只需要買一啲軟裝，咁就可以入住啦。嗱，呢個樓層嘅高度咧，4代嘅標配3.15米，咁咧呢個比我哋3.0以前嘅房咧係2.8米，高出咗35公分，咁相對嚟講咧，你個空間嘅一個舒適度就已經夠晒啦，咁相對嚟講冇以前咁壓抑，咁啊舒服好多。因為依家我哋中國人以前咧好多都係1.5米6，依家好多1.8米9都出嚟啦，係咪？營養夠啊嘛，係嘛？嗱，呢度咧本身係一間房嚟嘅，咁呢度係4個房，咁依家咧就我數下幾個房先，1、2、3、4間房，咁呢度咧就打通咗一間房嚟做一個橫廳。咁呢個橫廳咧就靚仔好多啦，夠晒大啦。咁我哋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香港朋友翻嚟呢度，我哋或者退休啊，想喺度我哋指間房嘅話，我哋都想開入嚟嘅空間非常之大。有時朋友翻嚟咧，我有啲香港朋友翻嚟都會嘅，即係喺呢度或者廳度有打埋麻雀啊，傾下偈啊，點樣都 OK 嘅。嗱，出嚟嘅陽台，嗱呢個陽台咧就係好多中意唔能夠封窗又中意大陽台嘅話，我覺得呢間就非常之合適啦。如果唔中意陽台驚搞衛生嘅話，咁就會成為一個缺點噶。因為12米嘅一個大陽台咧就非常之舒服嘅。嗱，呢一邊嘅陽台咧，同大家講一聲，因為呢度只係2樓先會有，其他樓層係冇有嘅標配。因為呢間房可以出嚟嘅，咁2樓咧佢前後都會多一個陽台，所以2樓非常之受歡迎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一個。呢個陽台咧，呢度係撈空嘅，平時以後呢度會遮住。咁咧，如果我需要完全係要好大嘅陽光啊，我想出嚟呢度自己又唔想落會所健身嘅，喺呢度早做擺部跑步機都係非常之合適嘅。飲下茶、捉下棋、睇下書，係幾寫意嘅人生係嘛？嗱，呢邊咧直落去睇到就係睇到我哋嘅下沉式嘅會所，係咪？10米嘅水簾，後邊就係我哋嘅恆溫泳池。咁我哋可以落去游水，幾快，搭個 lift 就落到去啦。嗱，呢邊咧，佢嘅設計係飛機
戶型。咩叫飛機戶型咧？就係佢嘅動靜分離非常之好。你喺呢邊打機，開個100寸大電視喺度聽音樂，大家都係互不干擾，呢個好處嘅。咁如果咧我自己或者買嚟，我仲係同老人家住，老人家要早瞓噶嘛，咁呢個亦都可以俾一個長者喺度居住房。嗱，呢個咧第一佢可以出陽台啦，又咁大落地玻璃窗啦，採光非常之好啦。擺張大床，呢度仲有足夠嘅空間，呢度可以做一個衣櫃或者做咩都得，加埋有一個套間。嗱，呢個套廁咧有個好處就係我比較方便嚇，比較方便嘅去洗手間，夜晚去洗手間唔使出嚟啊。呢個客廁大家可以聽到有聲音，咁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入嚟睇翻我哋呢邊嘅房，嗱，呢個係乾濕分離嘅一個客廁，嗱，沖涼、洗手間同埋出嚟呢度啊，咁啊變咗係3段式嘅啊，非常之 OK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可以做另外一間房，咁咧呢個因為我哋嘅創意樣板間呢度直情打通，為咗個空間更大，係咪？嗱，呢間房咁啊向南嘅窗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嗱，重頭戲嚟啦，主人房，哇！你見到啊，我哋平時住酒店嘅時候，5星級酒店就係咁樣，有埋浴缸啦，有埋呢個係花灑嘅沖涼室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呢個係兩個盤嘅一個洗手間。咁我哋一齊起身嘅時候，係咪可以同你嘅 honey 一齊去洗面刷牙都得啦？OK。嗱，呢個衣帽間咧呢一度，咁咧呈現就夠晒大啦，因為你做個呢度樣板間做咗房俾你，已經係3疊式嘅趟門，咁樣 OK。同埋呢度有個窗嘅採光非常之 OK， 咁樣去令到你嘅採光同埋南北對流更加係舒服。嗱，呢邊咧仲有一個大嘅呢個窗台，咁咧相對嚟講咧，你自己個房咧就係呢度向東嘅，咁啊太陽光係非常之 OK 嘅，只係東來。咁成個空間咧，嗱呢啲風管機啊、設計啊，咁樣咧已經係做好晒俾你噶啦，同埋呢個床呢個地方咧非常之 OK， 夠晒大嘅，主人房嘅舒服度就出咗嚟噶啦。嗱，呢邊咧仲有一個就係咧，佢呢個為什麼要我哋呢個龍湖香山仲位於呢個石岐中心一個位置咧？佢嘅配套有啲乜嘢咧？咁依家講下先，就係左右兩邊佢嘅地鐵口非常之近，27年就可以交付使用噶啦。一個係旗杆新城站，就係對面3到500米；一個就係石岐中學嗰邊，亦都有一個地鐵口，咁咧就非常之 OK 嘅。同埋咧呢邊嘅係旗江河，咁咧一河兩岸咧周邊嘅配套就非常之 OK 啦。因為前面嘅話咧，政府已經做好咗一啲運動館啊，同埋體育館啊，農商行嘅總部。咁咧佢嘅運動嘅配套設施，如果有啲朋友仔中意我哋香港嘅朋友，如果中意咧打羽毛球啊、乒乓波啊、籃球啊，同埋匹克球，全部都喺呢邊已經做好咗，有2個館俾你做噶啦。咁相對嚟講 OK 嘅，對面河嘅一邊咧就係山姆嘅會員商場，同埋咧嗰邊有中山嘅北站。北站咧佢連埋係高鐵啦，或者係深澳高速啊，直達深圳啊、廣州呢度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交通樞紐就非常之成熟啦。咁呢個27年咧就全部都會開始使用噶啦。講到學區房咧，咁呢邊嘅亦都係，因為點解講下學區房咧，就係方便以後我哋萬一間房我哋要出租或者係升值嘅地方，佢亦都係呢個係配套嘅。咁旗杆新城嘅小學同埋石岐中學呢啲都係標配嚟嘅，非常之優質嘅教育配套。咁咧周邊嘅飲茶啊、酒店啊、會所呢啲都有噶啦。咁如果飲茶嘅話，呢邊有嘉嘉嘅酒樓啦、金富軒嘅酒樓同埋金鑽嘅酒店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呢一片呢一塊石岐嘅中心，真係一個就係成熟嘅配套啦。前面嘅我哋依家叫大沙南路，佢日後咧政府已經係拍咗出嚟，有人招標已經成功 OK 啦，做一個世紀大道直通我哋嘅馬鞍島。咁以後呢度出入嘅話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我哋香港嘅朋友，咁如果中意嘅話，139方嘅話，
我哋仲有117方，我哋一陣間再睇下117方嘅一個，同大家再詳細介紹下。嗱，依家咧上到嚟咧就係117方呢個異地樣板間，咁咧電梯係從呢度出嚟嘅，出嚟之後咧同樣屬個入戶花園俾你，有10個方俾你，咁咧你自行點樣去使用。咁我哋入嚟呢度咧就係睇翻117方，嗱呢啲邊櫃嘅話咧，你自己可以做收納櫃。入嚟呢一邊咧，我就建議可以擺我哋平時最中意嘅咖啡機啦，我哋嘅一啲整早餐嘅一啲地方，咁樣比較方便呢個邊櫃。咁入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客飯廳加廚房做埋一齊嘅。咁廚房咧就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啊。咁開發商都已經好細心將做埋呢個3疊門，同139方一樣。當我哋需要煮嘢又怕油煙走出去嘅時候咧，咁可以閂埋佢。咁呢個廚房咧，所有嘅嘢已經係齊備嘅啦。嗱，依家廚房3件套嘅方太、洗碗機、方太嘅抽油煙機同埋燃氣爐已經齊晒啦。平時我哋翻嚟如果想整啲宵夜又唔想出去嘅時候，就喺度做。如果食大餐嘅時候，梗係享受我哋中山嘅美食啦，新鮮嘅雞、新鮮嘅魚，都係自己農場做嘅一啲農莊，非常之正。嗱，廚房呢度咧就有個窗嘅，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。我哋龍湖香山種呢個所有嘅戶型全部都係向南，包括房都係向南嘅，呢個做得非常之好嘅地方。向南有咩好處咧？冬暖夏涼啊嘛，採光好，陽光好。嗱，廚房咧煮飯嘅呢啲個廚房咧個涼霸已經幫你做好噶啦，即係我哋煮飯嘅時候，如果唔想開冷氣，開個涼霸都會有啲風。嗱，雪櫃嘅地方已經幫你做好噶啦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呢個空間感就非常之大嘅，層高3.15米，對比咧就之前我哋3.0嘅做嘅屋咧，我哋嘅高度只有2.8或者到2.9米，大約少咗20-30嘅一個高度。咁咧，依家嘅高度就非常之舒服噶啦，俾你坐喺度冇咩壓抑，非常之好 OK 嘅。嗱，呢度咧原本係有間房，117方嘅話咧，佢係做到4房，咁咧一個套間一個係客位客廁嘅。嗱，呢個橫上嚟咧就有成7-8米啦。咁呢個如果你覺得我要做翻個想要多間房，咁呢度咧之前佢交標嘅時候咧有一埲牆嘅，咁你就唔使打通佢，咁唔使打通呢個廳咧都有成4米幾噶啦，咁空間感係夠嘅。嗱，風管機呢全部都配套俾你。嗱，呢個係美的嘅中央空調，咁一樣嘅，不過比139方陽台細咗一啲啲咁多，呢個係有7米幾，其實相對嚟講已經夠晒用噶啦。喜歡喺戶外唞唞新鮮空氣，或者有啲香港朋友中意食煙嘅話，呢度就啱啦，咁就唔會影響到屋企人嘅啦，係咪？咁如果飲杯啡、睇睇書、飲茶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嗱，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好舒服陽光，咁我哋平時喺陽台度曬曬背脊都 OK 嘅。嗱，呢個咧設計咧佢都係飛機戶型，飛機戶有咩好處咧？動靜分離。你唔嘈我，我唔嘈你，幾好噶。嗱，呢邊有間房，咁房咧呢邊都係有一個大窗嘅。嗱，呢邊咧擺張2米嘅大床，呢度都有咁大嘅空間。咁平時咧你自己可以喺度做休息區，呢邊可以做衣櫃嘅。咁咧呢啲風管機已經全部都已經幫你整好噶啦。呢邊咧就係呢間本身係房嚟嘅，咁我依家咧就係打咗佢之後咧，做埋一個大廳。如果你需要多間房嘅話咧，呢度可以，因為有埲牆，你就做翻呢間房就 OK 啦。嗱，呢邊咧亦都係南向嘅房，呢個比較細少少，可以做一個兒童房啦，或者做一個老人房都 OK 嘅。嗱，呢邊咧係一個客廁，3係客廁嚟嘅，咁3進式，咁齊全，仲有呢個暖風機已經幫你做好啦。咁入嚟呢個哇主人房117方嘅主人房可以做到咁大嘅，睇翻2米嘅床，然之後咧270度嘅大窗。嗱，窗台呢度全部幫你揼晒噶啦，咁就盡量用呢個空間更大化，就係佢嘅衣帽間。衣帽間呢度咧做個 L 型嘅，仲有窗嘅採光非常之好。
咁咧你做埋個趟門就非常之靚仔啦。睇下我哋嘅主次嗱，交標呢個全部都已經幫你做好噶啦。咁咧你就可以翻嚟咧，其實做好你嘅衣帽間買床需要再調改一下所有嘅嘢，咁基本上咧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再講講117方佢嘅得房率係套落係140，咁嘅得房率130%，加埋出邊呢個咧有10個方送俾你，咁咧總共有150個方，真係同比以前我哋買3.0嘅房就爭得非常之遠啦。因為以前嘅得房率80%到85%，咁其實我哋相對嚟計一條數咧，其實你俾到85方，你除翻去你嘅總價，我哋總價大約係200萬左右嘅，咁你計下大約14,000到15,000一方，咁就要睇你嘅樓層揀嘅樓層咧，同埋東南定係西南佢都有差價嘅，所以我都建議我哋香港嘅朋友可以過嚟呢度實地睇房，咁咧睇下呢間房嘅好處喺邊度，你中意嘅地段喺邊度，咁同埋呢個配套依然係頭先我哋講139方嘅地段一樣，咁呢度咧有2個地鐵站啦，有學區啦，同埋有食啦、玩啦、運動嘅地方，同埋我哋自身嘅一個會所嘅一個增值服務。咁翻到嚟咧之後，真係喺中山，你真係覺得非常之舒服嘅呢個第4代嘅住宅。17方咧，大約嘅總價咧就係200萬左右。如果139方，佢咧大約嘅價咧就響280到300萬嘅之間。如果我哋仲要大一啲嘅，仲有一個169方，我報價先，大約380到400萬中之間。咁其實咧依家剩翻嘅貨都唔多啦。咁如果香港嘅朋友要揾中山置業嘅話，揾我哋呢班後生仔，我係 Fanny 啊，隨時 call 我啦。